啊，好啊。嚟啊！1、2、3，開始。邊個開始先啊？光頭仔開始先啦，嚟啊！哦，好啊。你上次話間有臭狐係咪真㗎？梗係啦，到你啊！外星人阿晶係咪你最想打嗰個啊？梗係啦，冇啦嘛。啊？你佢話同間出嚟食飯，見到佢差啲食唔落飯想嘔，係咪真㗎3、梗係啦。 2 ，OK， 繼續啦。上次你好似話帶一條女去酒店，係咪真㗎？ 3、2，梗係啦，我哋拍拖啊嘛。到你啦，到你啊！嚇？到我啊嘛。到你又到我。到你啊，光頭仔。我嚟㗎咯喎。你咧？勁過喎。嚟啊！你上次話想揾嘉欣做秘書，其實實際係想揾佢做炮友，係咪真㗎？3、2，梗係啦。講乜撚嘢？到你啦，大佬。聽聞你想溝嗰條新識嗰條女叫阿包，係咪真㗎？阿包，梗係啦。你幫我叫埋佢過嚟啊！記得咁多位觀眾要錄低嚟啊呢個精彩到我又嘅片段。你上次話你好中意嘉欣，希望第時會同佢結婚，等佢做你嘅第3個老婆，係咪真㗎？3、2，梗係啦。嚟啲尖鋭啲嘅得唔得啊？呢啲好似冇咩料到喎。驚啊！我驚我開槍打我。我唔到嘢。不如我同你一齊跳落去算啦，好唔好啊？我點解要主槍殘殺啫喺度？你出埋招先啦，可能我呢個頂做咩啊？唔順咧。你係咪諗唔到啦？你上次你係咪話外星人阿晶係凡人8貨，完全唔想見到佢，係咪真㗎？3，得啦，我明啊，我知跳落去，再見啦，我走啦。